Welcome to 人石鬼大，我哋今日就開始講一個鬼故啦，可以開始。大家好啊！呢個故事係關於我一個朋友，佢叫 Karen。咁咧，佢參加一個旅行團咧，就去泰國，而係佢自己一個人參加嘅。咁咧，其他嘅團友咧，唔係家庭咧，就係啲情侶一齊參加噶啦。所以咧，佢去到泰國住嘅酒店咧，都會將會同一個女嘅領隊同一間房嘅。咁第一日咁就先去酒店度落到機，就先去酒店度 check in 啦。跟住咧咁就都一切都相安無事嘅，直至上到房間沖晒涼，跟住然之後就準備瞓覺。咁領隊就十分之攰啦，就先瞓着咗。咁但係阿 Kevin 咧就覺得好唔習慣，因為覺得間酒店咧唔知點解夜晚咧都係好嘈好嘈嘅。咁點知一路都瞓唔着底下咧，突然之間個電話響起。原來有電話響起喎，咁咧但係響咗好耐 Kevin 係好驚，佢唔敢接個電話。咁啊領隊最尾響醒咗啦，點知個領隊一打開個電話一聽，完全冇人聽。咁啊 Kevin 就覺得好古怪啦。咁但係領隊就十分之攰啦，就繼續瞓覺。Kevin 就成晚都好驚好驚，冚住張被，直至天光。點知到第二日啦，咁佢都冇理到啦，就預示咗下一日嘅行程。喺行程玩完之後咧，又會再去 check in 另外一間酒店。嗰間酒店咧，咁今次咧領隊就冇同佢一齊去上房間啦。咁 Karen 咧就自己一個去上房間。咁但係因為 Karen 咧就係唔信任何嘢嘅，咁佢就順其自然地就咁開房門入酒店。咁跟住入到去之後咧，咁佢就諗住沖個涼。點知當佢剝晒衫，諗住沖涼之際，突然之間佢聽到個房門口有各三聲，跟住佢就覺得，咦，係咪領隊咧？佢就問：係咪領隊姐姐啊？冇人應，跟住佢就着翻衫去望一望嗰個防盜眼，都係冇人。咁 Kevin 就可能覺得聽錯咗，咁就可能再入翻去繼續沖涼，如是者。咁究竟成個故事係究竟係 Karen 係疑心大啊，抑或真係啲酒店發生咗啲咩事咧？祝晒啲 friend subscribe。